今日拍條片俾大家，呢一杯呢係黑胡椒水啊！我琴晚呢就大概嚟到呢度啦，咁大杯啦，咁我飲咗2啖。咁我點解飲黑胡椒水呢？就因為呢，琴日食得水果太多，跟住呢我又用啲蜜糖啦，食咗一個嗰啲叫做咩啊，百香果啊。可能百香果咧好衰啊，你要擠到呢咁上下你至食得。咁但係呢，擠到咁上下可能都漚咗啲菌之類啩。咁我就食完之後就肚痛，咁肚痛呢，去咗2次廁所，跟住都係暗暗痛。於是乎呢，尋晚嘅時候都已經成係夜晚成11點啦嘛。咁就算咩時候都好啦，我都唔會用西藥噶啦。咁我就試過好多次肚痛，都係用黑胡椒呢搞掂嘅。我記得有一次喺美國呢，我就直情係又係唔知食咗啲唔乾淨嘅嘢肚痛啦，佢又唔係話食物中毒咁嚴重嗰種啦。咁我就去到一間西人餐館吧。咁我就點知咧，我就叫佢攞啲飯團，就擠落去。嗰陣時我都仲未識得咧咁樣嚟沖水啊，因為咧西餐館、唐餐館咧一定有胡椒粉嘅。唐餐館就白胡椒啦，西餐館就黑胡椒。咁其實黑白胡椒都得嘅。咁我咧就攞咗啲胡椒粉滲落個飯團度，個飯團仲要係凍嘅，唔熱嘅。但我食完之後都止咗痛。咁啊，今次係仲勁嗱！我開咗呢杯呢，我都未飲晒，飲咗2啖已經瞓着咗啦，好瞓到，肚又唔痛啦。咁所以我就分享俾大家，黑胡椒水可以醫即係普通嘅，即係食咗嘢有細菌，我都有少少肚屙嘅咁但係都好快就搞掂啦係，所以呢，藥食同源其實胡椒呢都係一味藥，但係佢亦都係食品啦，家常你成日喺屋企都會食到嘅。